家好，歡迎收睇 PX3555巴士迷。我哋今日條片係要出去嘅，去片。Hello， 大家好，我哋唔搭102嘅，同埋咧我哋就開始呢個隨機上巴士挑戰，係8程8站嘅。好，我哋睇下咩嚟啦，我哋唔搭呢架。你落車睇 S 5程，喂，你快啦啊！咁咧我哋就開始一陣乜嘢係去做機上巴士。10號喺嗰邊啊，10號喺嗰邊，10號喺呢度啊！你落嚟啦，不如快啲啲站，喂，嚟啦！8程8個站，5664第一程係5664，10號5664啊！呢一程全廣啊，5664全廣嚟嘅。你好，我哋再講啦。好。哇！嗱，我哋喺呢度啦，我哋坐車頭，坐車頭，哇耶啊！好的，可以選啦。後面正。我哋係好，我哋會沿路睇。好，下一站係第2站，長康街。我哋第3站上車。嘅第8個站，突發情況，由於喺紀利華木球會嗰度只有10號同76號，而76號而家係冇班次嘅，所以我哋要喺紀利華木球會唔落車繼續搭落去，就即刻計第2程啦。跟住我哋第2程都係計埋紀利華木球會嘅 sorry。咁跟住呢，我哋再8個站就喺金鐘嘅太古廣場啦。好，快嘅。咁點啊？我哋等陣先。呢個嘅113啊！好，我哋第2程113係我哋嘅第2程啦。我哋樓上啦，喐㗎啦。走得。好，我哋下一程即係第2程就係113。好啦，我哋而家就到咗呢個嘅高綠街，我哋而家咧就會等車。S 就話呢度得905同埋5B 都係3點21分到。好，我哋睇邊架車到先啦。好，而家3點21分，我哋睇下邊架會嚟先啦。好，5B 嚟緊啦。嗱，我未俾我講啊。好啦，我哋依家已經3點21分，喺離遠咧就好似見到係一架5B，睇嚟係 E500，就係啦 ，E500就似5B，咁我哋第4程係5B，除非後面嘅905咧超前嘅啫，因為5B咧壓上好耐。好，5B 啊，第4程，好，第4程 5B。好，我哋嘅第4程就係5B， 3程啦算啦，第4程5B， 3程啊5B， 好，第3 5B， 喂，做咩啊呢架？上車，快啲上樓上。好，有前面喎。呢架就係一架2450嚟嘅。會唔會重？好啦，到5B 落車，嘉偉文道。好啦，先喺車上邊先。嘉偉文道。好，我哋第2。好啦，好啦。
到呢架車嘅，但係咧佢而家淨係落客，未有得上客，所以未到真正時間。但係呢架車係開先嘅，如果根據 Apps 嘅話。好啦，我發現咧呢架 Max 係行錯路嘅，佢係大道西啊！我哋因為見到3邊嘅，好啦，喺嗱我哋就攞樓㗎啦，西邊住啦，喺第啲站之後就西邊住啦。好，唔好啦，我唔記得住啦，我唔係住啦，有人識揸車，你好啦，你住咗未啦？一陣我哋入西邊，我哋見翻成塊地，好喺站就我哋西邊住啦。我哋西邊睇緊電牌嘅。我哋西邊住喺度入住3，都有1、3，但係呢邊20個位置，不過咧我哋應該係打4啦，呢個31、4嚟㗎，快喎！喺邊隻站？我呢度。哦，我係呢度。好，你送你一單，你 press。我有啊，我出嚟得。好啦，咩車佢嚟咧？咦，有架嘢喎！好耐啦，呢邊警署，咁咧有架巴士，我哋睇，我哋睇呢個成啦，104，我哋架104，我哋第60架路。好。哇，空車啊！你睇下，喺我樓上呢個，樓下得啦。好啦，呢架104咧，即係104啦。第8個站就應該係咧同一中心嚟嘅。嗱，呢架車佢編號527係12米鐵甲新巴嘅，同埋呢架嘢都係原新巴嘅。我咧就喺樓下呢度影行車記錄啦，同埋我用快鏡嘅。呢個之後就到㗎啦。好啦，搭埋呢個皇后像廣場站就落車啦，同埋順便影下匯豐先。匯豐香港。收緊路，下一站東中，咁多運動人㗎，去緊呢個 next 啊！好啦，統一中心又會種啲咩咧？中能大廈。好，我哋唔落站啦，落車進發。好啦，落咗呢度。嗱，11係唔停呢度，跟住入邊就係金鐘東。金鐘東我哋係唔落得嘅。好啦，我哋而家搭多2程就得㗎啦。我哋會搭啲咩嚟㗎？11唔得嘅，都搭幾多車？第6車頭係115個，邊上巴士咧？有冇話有個我哋我嗰部1號車係4點半，或者係咦有嘢喎？邊一堂㗎？所以我哋111啊，有111啊，喺111啊喎，我哋做咗111啊，因為你已經你好啲，我靠你。再配奶嚟，有玻璃位，好啊，你咩嚟㗎？呢架111可能入唔碎㗎喎。我哋坐埋12蚊2，哎呀真係唔爽，好啦過海啦我哋。好呢架嘢111，睇下先。好啦，我啱啱 check 咗 Apps，好呢個第7程111嘅第8個站就好鬼糟糕，山谷道，哎呀要過海啦。我哋首先搭咗15B。唔係10、113、5B、10、104、111，第7程就終於過海去山谷道啊！係喺樓上影嘅。好，各位觀眾，我哋時間係4點20分，我而家就喺呢個澳門嘅茶果北啦，去緊山谷道車，山谷道好多車嘅，我已經講過，雖然差唔多北1係方莊道嘅5巴上面，差唔多北㗎啦，咁係啦，嗰度好多車，我哋最大機會嘅將軍澳㗎啦。好，去到富德道站附近啦。好啦，呢度第7程，咦，嗰個101有，即係我哋堅尼地城見嗰架101咯。
但係真正嘅隨機巴士淨係去到天主教同埋中學嘅啫，但係天主教。Remember my money, huh? You're 19, right? What this bus going to Admiralty? No. Where? Going to 521. 521. 521. 6 minutes. Yeah. Good talk. And then the one. I thought you already finished. You guys don't care. You guys just want to go Admiralty. You didn't want us to go back home. But life cannot. Life isn't the most. You're not ashamed? It's PCC boys? Yes, he is not. Yeah, we're not. We're not fooling you. Lúc 160經，好呢度610就係我哋今日搭㗎啦。哎呀死！你要做呢度。好嘅，13嘅。好啦，呢架6 Yes, I know what to do. 佢哋覺得咧，我哋係冇人㗎，以為我哋2歲咋，唔識扣安全帶。跟住你阿爸又話你想做，我阿爸嗰啲就係佢話我正常。